睇下呢個裝修咁樣嘅法式中古風，你哋中唔中意啊？如果想要學區又唔想裝修麻煩，又想要戶型舒服嘅話，今日呢一間屋真係要睇一下。咁呢個咧就明泰城133方嘅戶型，呢個戶型咧主打嘅就係房大廳大，你睇下呢個客廳嘅空間係真係夠晒大嘅，並且咧佢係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嘅效果啦。嗱，你可以睇到法式中古風嘅裝修咧，全部都係業主自己裝嘅，而且亦都已經做好晒呢個風窗嘅處理啦，都係有埋呢個防蚊紗窗嘅。你睇下呢個陽台個空間其實真係好大嘅，擴闊咗佢之後咧，整個客廳嘅空間視覺咧都會係加大咗，並且全屋嘅話咧裝修啊，包括埋呢啲定製嘅櫃啦，同埋家私電器啦，都係有齊晒嘅啦。你睇下飯廳嘅空間咧，亦都係夠嘅，搭配嘅咧都係一體式嘅呢啲中古風嘅台布啊、台啊，同埋呢啲咁嘅燈啦。但係咧，佢真係有個缺點嘅，因為佢樓層咧唔係好高。雖然光線上嚟講係夠嘅，但係咧，因為佢呢個樓層咧啱啱好就係對住出邊呢一個建築物啦，所以會有少少遮擋嘅視線。如果介意嘅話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但係咧個私隱性其實都係 OK 嘅，因為佢話有少少嘅距離嘛。整間嗰個風格咧，由入門口開始就已經搭配嘅啦。呢啲定製嘅櫃啦，同埋個廚房嘅餐邊櫃咧係一體式嘅，都係已經做好晒呢個可以收納啊，包括換鞋啊，亦都做咗呢啲裝飾燈噶啦。咁入門口呢度有個房間，業主一開始應該咧係當佢係書房嘅，但係你話要做翻正式嘅休息嘅房間咧，佢個空間都係夠嘅。不過呢個咧就可能要移走佢。我最中意嘅咧就係佢連入門口呢一度咧都做咗一個呢個3趟門啊，咁樣嘅話。佢側邊框嘅話，你睇嚟間房啊，又會大好多。一入門口嘅感覺咧，呢度都唔會話太壓抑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戶型咧，仲有一個缺點就係廚房。廚房老實講就真係唔算大嘅，雖然係 U 型嘅廚房，但係你話正常嘅日常使用佢係夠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平時好中意煮飯嘅話咧，可能你就會覺得佢細咗少少啦。你睇下兒童房個空間咧都係夠晒大嘅，並且業主你都做咗衣櫃。你睇下佢呢個鐵邊式嘅衣櫃嘅話，你係唔會凸起嚟，睇嚟係好舒適嘅。咁本來咧呢隻戶型咧就係4房3衛嘅設計。咁業主現在嘅話，由於佢自己住嘅原因，就按照自己嘅喜好改啦，就改成咗係3房3衛，並且主人房咧係有個超大嘅衣帽間，係打通咗間房嘅。嗱，你可以睇到。主人房咧放1.8米床咧係絕對冇問題嘅，望住嘅咧亦都係小區園林啦，光線同埋陽光咧雖然樓層唔高啊，都係 OK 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就利用咗間房就做咗一個超大嘅衣帽間。如果你哋平時嘅話係生比較多啊，或者係你哋一家3口改善2胎住嘅話咧，咁呢間房就非常之適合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一定要去到4房嘅話咧，老實講改動嘅工程咧係有少少大嘅。咁至於學區嘅話咧，呢個就唔需要講啦。喺江海區嚟講，張景賢咧可以算得上話公立嘅第一梯隊啦。落樓嘅話咧就可以翻學，因為呢間屋咧係喺2期嘅，真係落樓行翻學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明泰城咧，俾人吐槽得最多嘅點咧，就係個生活配套唔齊全、唔方便啦。咁其實現場而家已經見到咧，呢個藥店啊、錢大媽買菜啊，包括水果店啊、食飯嘅都會係齊晒嘅。咁樓下咧亦都係有埋幼兒園啦，所以逐步喺度完善緊嘅話咧，相對嚟講都會比較方便嘅。而且佢呢度過去中環廣場啊、江海廣場咧，亦都只係10分鐘嘅距離就可以到達啦。如果你想要學區，想要唔需要花時間裝修，咁啱今日呢一間裝修又適合你，唔介意低樓層，唔介意3個房間嘅話，呢一間8字頭嘅單價就可以上車啦。有興趣喺我評區打8，我將所有資料發晒俾你哋啊！記得快啲過嚟搵我睇樓啦〜